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陳發齊師傅嘅法壇。師傅你好，好，大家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都好多謝你啦，安排咗你哋嘅一元神婆團啦，咁啊幾位嘅神婆啦，係咁啊幫我哋嘅觀眾咧做個問米啦。係，其實咧喺香港咧，點解問米好似越嚟越少咁樣嘅啦？掌握呢方面嘅人其實都我諗要有啲天賦啦。物質世界冇咁多，即係譬如可能以前電視機都唔睇嘅，咁可能大家會多啲修練時間，大家都可以容易精進啲。有時啲老人家想傳落去，啲小朋友又唔會想學㗎嘛，咁變咗好多時都會失傳。咁但係以前又唔同，以前可能以前嘅環境就係譬如跟阿媽學翻門嘢，或者跟師傅學翻門呢啲嘢，咁叫有個揾食嘅人。咁但係而家基本上其實你肯讀下書，肯做下嘢嘅就大家揾食都唔難，所以可能就呢啲就冇乜人中意學或者冇人想學。我哋神功嗰套問米其實係原先係比較辛苦，我哋要靠我哋嘅童身落去拉個先人上嚟。好多時有啲祖師或者係有啲師傅就講明唔俾啲徒弟練童身，即係有好多師傅都開始慢慢係咁，咁變咗啲徒弟冇童身。就唔可以去即係做呢樣嘢啦，係啦，即係佢通靈嘅能力可能會爭啲啲，咁變咗佢就未必咁容易可以處理到問米呢個項目啦。咁點解你會訓練呢幾個神婆做呢樣嘢咧？因為佢哋都要有童身啊嘛，已經咁我慳好多功夫，咁即係佢有童身嘅時間，再加多少少通靈嘅能力同埋方法，咁其實成件事就已經可以水到渠成。